所以一定要點呢個煲仔飯。Hello， 大家我係 Tata， 唔知你會唔會好似我咁咧？平時自己好中意食餐廳嘅，咁但係廣州好嘅餐廳嗱，數埋真係冇幾間啫。但係最近聽到珠江新城有一間質素唔錯嘅，有幾個老友咧都介紹我一定要嚟試下。Follow me， 食好啲係呢間啊！喺門口超大停車場停好車，先12點啫喎，一樓已經坐滿晒啊！好在仲有2樓，裝修咧高雅中不缺摩登。全透明嘅開放式廚房啊，睇到廚師班底大概有20零人啦。阿靚姨話咧，新鮮食材即點即做，純手工喎。除咗午餐晚餐啦，早餐同下午茶套餐都有啊。你睇呢個菜單幾得人驚，200幾款菜品啊，真係隨便點都唔會重樣。蠔仔烙咧外表黃金色，非常之酥脆啊。蠔仔個頭飽滿，仲有魷魚同蝦，海洋鮮味3重奏啊。燒鵝聽講每日11點出爐。選用肉質上乘嘅黑中鵝啦，明爐燒製，色澤誘人，皮脆肉嫩。海南嘅黃金椰子水啦，夠晒甘甜，椰香味幾濃啊！再放入竹絲雞啦，幾個鐘慢火燉製，鮮上加鮮啊！最近咪抽醋嘅，嚟返1盅，簡直 perfect 啦！嗱，唔知你唔好似我咁咧，食餐廳一定有一杯熱嘅港式奶茶。哇，好正喎！成個男人翻晒嚟。呢個就好傳統嘅柱下牛筋腩啦，好入味啦 ，OK 啊！呢個中意嘅就係咧，啲牛筋咧多牛腩好多噶，正啊！呢道雞服務員姐仔咧話每一枱都會點，睇下有幾好食先啊！呢個雞用嘅係靈山土雞啦，啲雞肉咧好緊實，好彈牙嘅。佢嘅五指毛肚味真係逼雜啲雞入邊啦，唔止雞皮啦，雞肉都有啦。同埋佢呢個方式咧係慢蒸啦，食嘅就係原始嘅雞味啦，以及五指毛肚嗰種香味啊！呢個雞汁咧攞嚟撈飯係一流，即係點講，真係好有嗰啲住家菜嗰啲風格咯。OK 唔錯，呢個煲仔飯咧睇到開放式廚房入邊咧好多煲緊嘅，所以我都試下究竟有幾把炮。佢個黃鱔咧啲肉真係好鮮嫩嘅，即係啱啱熟咁啦，同埋佢會有啲醬香味啦。你有睇到落啲陳皮絲啊，落得好多嘢入葱花嘅，特別香嘅。呢個絲苗米咧，顆粒分明，嗰種飯焦嘅焦香感啊，同埋寫出嚟落雞湯嚟煮啊，所以佢嘅飯咧特別有嗰種香味喺度，係唔一樣嘅。同埋呢個煲仔飯咧，點解食出咁熟悉嘅味道咧？問店員講，原來係山葉粥鋪嘅升級版嚟嘅呢間店。咁山葉粥鋪嘅煲仔飯咧，可以講遠近馳名啦，好多外地嘅朋友都專門揸車嚟食㗎，所以一定要點呢個煲仔飯。用嘅係苦瓜中嘅頂流啊，雷公作。微苦搭配鹹蛋黃嘅鹹香，口感香脆多汁有層次。呢個粥咧聽講唔使放味精嘅，用瑤柱同蝦打成粉混合作為靈魂調料，配上鮮嫩嘅牛脊肉同皮蛋。雲吞麵咧選用傳統手工製作啦，高筋麵粉加入鴨蛋，經過多次嘅壓打，爽口彈牙。湯底清中咧又不缺鹹鮮味。滑嫩嘅腸粉皮啦，包裹住爽脆嘅蝦仁啦，每一啖都係誘人嘅鮮香。早餐先9個9啫。焦糖布丁食嘅係絲滑嘅口感，呢個椰子凍咧椰香濃郁，好清新嘅味道。嗱，最尾都總結下咧，我覺得簡直係震撼啊！呢間雖然叫餐廳咧，但係出品遠不止餐廳，因為每一道菜基本你都會睇到佢用嘅食材啊、烹飪方式啊、認真程度都係好高嘅，簡直係精緻餐嘅級別做嘅餐廳。呢間店真係值得過嚟打卡，一切順利。